喜歡嘅歌，播咗幾擺㗎啦。呢首歌如果再播，你知我係唯一最中意嘅一個講苦嘅歌，係詩篇第1章嗰度拎出嚟唱嘅。因為咧我個人好中意思念神嘅話語，一講到詩篇第1咧，係好似講到我自己嘅心聲咁樣。所以呢首歌咧就俾大家聽下先啦，我正過去講。晝夜思想，便有福了。常記你話語於心內，如像一棵樹栽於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晝夜思想，便有福了。常記你話語於心內，如像一棵樹栽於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不從惡人的計謀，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坐褻慢人的座位。為喜愛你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有福了。晝夜思想，便有福了。常記你話語於心內，如像一棵樹栽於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不從惡人的計謀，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坐褻慢人的座位。為喜愛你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有福了。不從惡人的計謀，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坐褻慢人的座位。為喜愛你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有福了。不從惡人的計謀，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坐褻慢人的座位。為喜愛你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有福了。
嗰首歌講到邊啲人是有福了啊？就耶思想啲人。Okay? 我哋希望我哋係一個有福嘅人。如果我哋呢喺聖經嗰度就耶思想，聖經話語嗰度喺我哋嘅心目中嗰度啊。我呢係讀馬來書嘅1年級到6年級，okay? 然後就英文書咯，馬來英文書嘅，華語係唔識嘅。我媽係廣府人，我爸係潮州人，所以跟我媽咯。講廣府話啦，睇廣府戲啦。嗰時候好中意睇咩戲啊？嗰啲打劍嘅啦，獨臂刀啦。戲院嗰度喺增江呢度同人爭住買飛啦，係咪？如果住到呢度嘅人都會知啦。嗰時候就所以睇下嗰啲香港嗰啲片啦，就所以學廣府話咧就 OK 講得到，但係讀華語咧真係一啲都唔得㗎啦。好彩咧仲可以同你哋分享下啦我好簡單嘅同我哋分享下。今日我想分享嘅咧係先開嘅耶和華是我哋的倚靠。我哋嘅生命中咧，成為一個基督徒咧，係信靠神嘅咧。我哋倚靠嘅咧係倚靠神，倚靠耶和華。喺舊約咧，擺佢哋用咧唔係用神嗰個字嘅，佢哋會用神嘅名叫耶和華。喺英文嗰度咧係 Jehovah God，okay? 就所以佢哋寫嘢嗰陣咧，就擺用呢個神嘅名噶啦，耶和華。所以耶和華對一個非基督徒咧，佢哋唔知咩嘅，咩係耶和華？係我哋基督徒咧就知舊約嗰邊咧係神嘅名。嗰陣耶穌係未出現嘛，所以佢哋嗌神叫耶和華，耶和華。所以你會見到有嗰個耶和華死猛出現係神嘅名咯。喺我哋英文聖經嗰度咧，呢個字有時好少出，佢係用 capital Lord Lord。如果係英文聖經都咧 Lord Lord， 意思係神名，而寫神嘅名耶和華喺嗰度。今日我哋繼續咧用嗰個 Proverbs 箴言第3章21到26啦。呢係我第3次講，上2次講到1到10、11到20。今次咧我會用21到26。21到嚟箴言嗰度咧就分享呢六個節。呢個箴言咧係一個父親寫俾佢嘅仔嘅，大衛王寫俾佢嘅仔所羅門。身為一個父親咧，我哋啲有仔女嘅人咧，有仔有女嘅咧，都想同仔女講啲嘢嘅，有時教下佢哋點樣做人啊。因為我哋食鹽多過食米嘛，啱冇？我哋經過嘅嘢多過我哋仔女經過嘅嘢。有時同佢講下嘢，因為唔想佢再我哋做錯嘅嘢，唔想佢再犯錯。嗰條路好長嘅，叫佢行啲路短啲㗎啦，唔好行咁長嘅路啦。唔好再曲個壁咧，我哋曲個知道好痛啊。話有時係唔聽，啱冇？因為我哋都係有時唔聽父母嘅嘢嘛。一唔聽咪自己撞下板，咪撞下板。身為基督徒咧，好在有神喺我哋身邊，佢俾我哋撞下撞下都會長大嘅，啱冇？跌下啦，都會知道呢度都會翻神嗰度問下，家下要點樣做啊？家下點樣處理呢樣嘢啊？家下點樣行呢段路啊？呢個問題點樣嚟克服啊？所以咧，呢個父親咧就寫俾佢嘅仔女啦。但係咧，大衛咧寫嘅嘢咧就變成聖經。神咧就拎起個話語放落去個書嗰度，所以寫嘅嘢咧係今日我哋可以拎嚟參考嘅，因為變咗神嘅話語。嗱，好似一個父親帶咗個細佬哥咁樣行。我個仔咧家下就26歲、22歲，喺呢個教堂呢度長大嘅。因為我18歲落老咗6嗰陣咧，就係變咗個基督徒。
我係一個教會長大嘅，由嗰邊南區咧北區搬到嚟呢個南區呢邊嘅大蚊神扎扎度嘅，所以我嘅兩個仔咧都係喺呢度出世嘅。大仔1995年嘅未轉2000年嗰陣，佢就出世4號12月嗰陣就帶去教會嗰陣。有一次咧，因為成為一個新父母啊，唔知點樣冇啊，我哋喺嗰度一個台，因為有細路哥，但係你唔可以喺參喺前邊啊，你後邊嗰度，後邊有一張好高嘅台㗎，放仔喺度爬咯，哇！爬，睇行到最尾嗰度，跌落嚟㗎啦，都係跌落嚟，扶唔切，跌咗落嚟咧，睇下冇事喎，或者教堂跌都會冇事啦，唔知啦，神咁啱卜下氣咯，知道我哋有時疏忽下，所以知道一個身為一個父母啊、父親啊，點樣帶仔女咁樣行啊，有時帶好多年，細個就驚起啲嘢啦，大個咧驚咩咧？做工嘅嘢咯，啱冇？女仔係驚起嫁到俾邊個啊？嫁到好老公冇啊？嗰個男仔揾到好老婆冇啊？呢啲係我哋嘅擔憂咯。個個父母都會咁嘅擔憂。做工做得好冇啊？揾到食冇啊？同神嘅關係又點嘅樣啊？呢啲係個個做父母嘅都會有咁嘅擔心、擔憂啲咁嘅嘢。阿媽都係咯，帶住個女又好，帶住個仔又好，都會經過一段嘅時間。所以我哋呢啲咧，係咪經過好多年下噶啦？係咪？睇住個仔女點樣長大啊？我哋特別唔喺度啊，會點嘅樣啊？放得低冇啊？但係我哋成為基督徒咧，我哋會慢慢放低，因為有神在保管佢哋，一代一代咁樣保管。到家下咁多年咯，都係一代一代咁樣過，所以我哋就可以慢慢咁樣交託我哋所有嘅嘢俾神，啱冇？無論家下做緊啲咩嘢啊，一步步咁交託，日日咁樣交託，所以我哋呢係有福之人，有福之人，因為我哋嘅生命中呢有神喺我哋嘅生命中嗰度。今年呢我就59歲啦。做咗基督徒咧，做咗41年。你問我41年經過好咩嘢？經過好多嘢，人入出都睇到。有啲咧就返咗天家，有啲咧就唔再嚟，有啲人好熱心，樣嘢都睇到。加我問我自己，再多10年啦、20年，我會成為一個點嘅人？我問我自己，仲會喺呢度冇？仲會服侍神冇？仲會好專心咁樣去服侍冇？同埋見大家啊、教會朋友啊，一齊坐住食嘢啊，一齊坐住分享啊，一齊坐住傾偈啊，呢啲係一啲情趣嚟嘅。非基督徒冇咁嘅情趣，因為佢哋嘅入邊嗰度呢係冇神存在。我哋呢就好唔同。因為一個神存在嗰度呢，我哋嘅生命呢睇到呢會慢慢改變，我哋嘅思想又改變啱冇？我哋點樣做決定啊？都有神幫助我哋。家下要點樣啊？祈禱係咪？所以係好唔同嘅嘢。家下世界呢係好混亂。如果嗰啲人知道呢，Donald Trump 啊做緊啲咩嘢，同中國打緊啊？US 同中國打緊，你知鐵整到成個世界呢係亂到一啲人呢就唔知點做。我哋嘅細嘅心目中嗰度呢都有亂嘅，有時嗰啲嘢唔理想啊，唔要嘢亂嘅嗰陣呢，我哋揾邊個呢？我哋找尋啲咩嚟幫助我哋啊？經過啲咁嘅問題呢，唔係基督徒嘅咪揾唔同嘅嘢咯，各人揾唔同嘅嘢咯。但係呢，我哋基督徒嘅你知道呢，要找尋真正嗰啲平安呢，係從神嗰度話語嗰度俾我哋嘅平安嘅。
一讀咗呢個聖經，有時同你講：誒仔啊女啊，我仲喺管緊呢個世界㗎。呢個世界係我創造嘅，啱冇？我唔係放棄咗個世界。等我哋知道我哋 OK 今日咁樣啦，聽日係咁樣啦，後日係咁樣啦。我哋慢慢漸漸一日一日嘅交託俾神嘅手中嗰度。所以我哋係咁樣活着嘅，一日一日咁樣，我哋知道我哋係蒙福的人，有福的人。我哋自己喺記時，我哋嘅思想同係好唔同咗嘅，因為有神喺我哋嘅身邊嗰度。嗱，箴言第3章第21節咁樣講：我兒要OK， 幫我讀下呢個啊。OK， 大聲啲講，多位 Thomas。OK， 呢個講到咧，呢個智慧咧同咩啊 ？Discretion 叫咩啊？謀略。OK， 我哋要緊守我哋嘅眼咧，唔可以離開望字器。同我哋講咩嘢？我哋嘅眼要使乜向住呢個智慧神嘅話語嗰度。如果我哋唔向字器啊，我哋睇太多嗰啲亂嘅嘢啊，我哋自己都會亂嘅。因為冇一個正確嘅嘢俾我哋啊，好似我哋揸車咁樣，如果帶一個賴蚊一走啊，如果我哋唔翻去 align 咗氣啊，我哋成個人都會行錯少少。咩嘢會帶我哋再行翻正路呢？就係神嘅話語。所以我哋眼呢，希望要望住氣，望住氣呢，喺眼嗰度，眼望同埋望多啊，都會記得㗎，啱冇？希望望住嗰樣嘢啊，睇住嗰樣嘢啊，多多少少都會記得噶。點樣等自己記得嗰樣嘢咧？細個嗰陣咧，牧師叫我背聖經啊，寫喺張紙嗰度啦，放喺荷包嗰度啦，夾喺聖經嗰度啦，拎出嚟睇下啦。漸漸咧就記得喎。一日記得多個字，多個字，多個字，漸漸咧慢慢可以背晒成行嘢喎。我係咁樣嚟嘅咯。有時做工啊、食飯啊，哎呀係啊，牧師叫我背呢段咯，拎出嚟咯，荷包嗰度坐住食飯都冇嘢做嘛。有時等嗰個飯嚟啊，咪咁睇下咯。就咁樣背嘅啦。初做工咧，你知89年90年啊，我哋嗰陣開始做工咧，薪水係300溝。我初做工嗰陣咧，300溝，俾咗阿媽200溝，剩翻100溝。100溝係食飯搭車嘅錢，食飯搭車。有時冇女食飯啦，點做呢？12點到1點啊，1點到2點啊，冇女食飯呢，點樣做呢？咁啱附近一個書局，Christian 嘅書局，走落去咯。嗰1個鐘頭係咁樣過噶啦，冇女食飯嗰日係咁樣過噶啦。掹住個肚啦，掹住個肚，飲多啲水啦。嗰陣我喺 Citibank 做I think 1-2年啊，嗰陣Jalan Ampang嗰度，咁啱有一個 bookstore 叫 Event 喺對面個河度。如果你哋知道邊度係咧，Jalan Ampang個 Citibank 對面嗰度係一個 Event bookstore 嚟嘅，一個好老好舊嗰啲 condo 嚟嘅。就行過去，嗰個時候因為好渴望再識多啲神嘅話語就去Jalan Gasing BCM 做咗工，想去，好想去。我記得嗰陣都係自己俾錢啊，讀一科唔知係咪好似30蚊嗰陣，我好似唔記得幾多女咗啦。
總之嗰陣仲俾得起下㗎啦，唔知成30蚊嗱。9點做到5點，嗰個7點到10點係讀書嘅，哇，別臉白啦我。曾江搭車落到展覽班係嗰位係5號 mini bus 嘅，你仲記得係5號車啦我就唔記得嗰陣我要行去 Klang bus stand 啊，展覽班行去 Klang bus stand， 直搭一趟車去Jalan Gasing BCM， 嗰陣係 mini bus， 我唔記得幾多號啊？嚇 ？Sorry？ 唔係啊，唔係真係大手機啊，嗰個 Klang bus stand 搭去Jalan Gasing BCM 啊，所以就快快搭咯，行到去快快搭。嗰陣仲係冇女食嘢，仲係冇女。你知個Jalan BCM嗰度有個雞飯嘅，睇住個雞飯檔啊，睇住個粥檔啊，個裙喺嗰度啊，哇！好想食，好想食。唔夠女食喎，真係冇啦，我都用咗錢喺嗰度咗啦。OK 啦，喜歡讀嘅，有時都瞌眼瞓嘅嘛，你做過工嘛，係咪？喺教室度瞌眼瞓，等啦。有好多啲同學啊，一啲同學又好似我咁樣啊，做工嚟讀啊，一啲係嗰啲 full time 嘅咯，你親埋佢哋啊，一齊咁樣啊，聽先生講下嘢啊。1到10點咧，唔知10點3係最後一堂車喺嗰度落嚟㗎啦。快快走去bus stop，因為 BCM 前面係 bus stop 嚟嘅喎，走去嗰度啦，搭到邊度？搭到罩棘啫，搭到罩棘咧，再轉一堂車咧，翻返去戰爭。嗰陣係一個禮拜讀一拜嘅啫，唔係讀多，一個禮拜讀一拜嘅啫。嗰陣啊，個心啊真係好想讀喎，好想讀，因為你成為一個新基督徒啊，你真係覺得我想讀多啲嘛，聖經就識多啲嘛，咪走去咯。一個課程咧係3個月嘅，所以就捱嗰3個月啦，捱嗰3個月。翻到去咧正食飯啦，11點就扒飯啦，翻到屋企快快搭車翻到去，冇 miss 車，一 miss 咗車就行路翻㗎啦。我未試過 miss 車啊，快快咁搭，冇同我啲朋友傾偈，一個就快快翻去。咁樣咧又我睇過咗幾多年啊？第2年咧好啲，個薪水330，多30溝。哇！30溝嗰陣係真係好好用喎，有啲錢食下飯啦。有啲錢用下啦，都可以過下日子啦，都會開心下咯。成個人因為有神同在啊，有聖經啊，捱餓都好似好容易過喎嗰陣，因為冇女朋友嘛，唔使再出錢嘛，又唔使有其他嘅冇其他嘢做嘛，咪咁樣咯。嗰陣拜六係嚟教會有青年團啊，咪跟住你哋一齊咯，跟住一齊唱歌啊、服侍啊。咁樣讀下咧，我睇下我讀咗3-5年啊，因為好渴望嘛。我計啊，我唔知拎咗唔知8張啊、7張啊嗰啲咩，張紙唔係文憑嚟嘅，一張讀咗你簽咗 OK， 你 pass 咗呢張，嗰筆係一張卡嚟嘅。你嘅 lecture 咧會寫嘅名嗰度啦，譬如講你 pass 冇啦，1、2、3、4啊，唔知個分唔知點樣啦，3係4最高啦。我拎2拎3我就好開心㗎啦，因為嗰陣你真係好想學嘛，你唔係想你嗰張紙嘛。嗰陣嘅日子咧，貧窮，係過得好開心嘅日子。開心日子咧唔一定係有錢正開心嘅，同神喺埋一齊咧。係一個好開心嘅日子，因為知道神同你一齊行呢條路。就咁樣過嗰陣咧，就開始愛讀 accountancy 啦。因為朋友讀，我又愛讀。嗰陣咧，我就冇時間讀呢個咗咯，就暫停咯。因為夜晚咧係返夜學咧。係翻補習 account 咗，讀書做工咧，用咗8年，就拎咗個文憑，都係7點讀到10點嗰陣仲麻煩，一
一個禮拜唔知讀2次又3次，唔似聖經讀1次，都係咁樣捱過。我係好grateful 叫咩啊？感恩，好感恩係嗰陣細個嗰陣呢，我就認識主咗。所以講到神係我嘅依靠呢，真係依靠，到家都仲係依靠。咁大個咗咯，59歲啦，都仲係依靠。無論做咩事都好，都祈禱，都問神，都讀話語，等自己係一個有蒙福的人。1994結婚，同老婆喺一個教會識嘅。咁啱 Peter and Chris 係同年結婚，家下正知道啊！我哋兩個好朋友啊，係同一年1994結婚，到家下係31週年，係咪啊？31咯，結咗婚31年咯。OK， 所以嚟到教會呢，真係見好多人，好多朋友。神俾我哋感受啲唔同嘅嘢，但係就喺度慢慢增長。大個仔啦，細個嗰陣呢，我係第一個信基督徒，父母呢好反對。細個呢，父母帶我哋去食齋嗰陣啊，初一啊，揀佢一個 B.J. 一個教個咩啊 temple 叫咩啊？神廟嗰度揀食齋嘅，哇！我都食拜嗰啲嘢燒紙，做咩我要做一個基督徒呢？好得意！喺 Form 5嗰陣，17歲嗰陣，咁細路哥會問：死咗啊，特別點嘅樣啊？咁細個諗呢啲咁嘅嘢喎，或者冇嘢諗啊，諗埋啲咁嘅嘢啦，就問啦。所以我咪17歲嗰個放大假係喺12嗰陣，咁啱參加一個同學嗰啲聚會。我見到上衣啊，我哋啲教堂有上衣。佢係讀 VI， 我係讀 VI。不過 VI 呢，我係 Form 1讀到 Form 6。佢係咁啱 VI，佢係讀 Lower 6 Upper 6。所以我係 Lower 6 Upper 6識到佢嗰陣，唔同班㗎啦。喺聚會嗰度講我住燈光喎，我住後邊嗰笪喎，佢住前面嗰笪喎。佢會問我：你去教堂冇？我講 OK 啊，去教堂，因為嗰陣係好新嘛。點樣去呢？佢叫我行去屋企，5分鐘啫啊！我到佢屋企，因為好近嘅啫。嗰度再行去教堂，嗰度又係好近啫，2個字就到咯。喺個美珍樓上嗰度，1樓嗰度咯。父母唔係基督徒，我去咗幾個月呢，出問題啦，因為父母知道我去教堂啦。我係大仔，落嚟3個妹。嗰時候17歲啦，就去啦。侵嗰啲佢哋嗰人個cell group 叫咩啊？小組啊，係小組係個拜6萬。佢哋小組嗰個話咧係唔同地方嘅。依家屋企啦，另我哋嗰個咧係啱做緊工嘅，其他係冇做工嘅，所以用一個我哋嘅 van 啊，坐滿啊要坐埋地下㗎，因為你坐多8個你咪要坐地下，嗰陣 van 啲坐7個人嘅啫，坐到滿坐到地下。最易我屋企咧係打孖咪鬧一啲，增光揸到打孖鬧啲坐地下，都係咁開心喎。嗰陣冇車嘛，係去一堂，然後去買多一堂車，個 Datsun 120Y 啊，所以帶住我哋咁樣，嗰陣好多問題。一到6月咧，6個月啦，我未知道自己幾時接受主啦，因為去嗰陣你自己都唔會知道你做緊啲咩嘢嘅。到教會完啦，嗰陣去辦歌，唔知6月7月，佢問我去洗禮冇？哇！我話一頭落，點好啊？
使唔使啊？OK， 洗禮啦。講唔講啊？講唔講啊？OK，嗰時候咧，我哋屋企係嗰個非法屋嗰度，我哋兩房啫。我父母一間，我妹三個，我咧就做廳長嘅。嗰陣好興瞓帆布床嘅，我開住帆布床嗰度喺廳瞓嘅，好爽嘅，因為好涼嘛，係帆布床嘅下邊通風㗎嘛。諗 OK 啊，聽日我去正講啦。聽日咯，我去教會營嘅辦歌，我洗禮啦，唔做人咯，鬆人啊！洗禮翻咗嚟，父母有反對嗰啲，又行路去見過巴斯坦溫。嗰陣我哋牧師係巴斯坦溫，唔知傾咩啦，我都唔好帶我落去，我都唔知傾咩嘢。傾下，我都唔知係咩事發生啦，係。但有一晚呢，我瞓住呢，我聽到我父母講嘢。佢哋講嘅嘢係我哋冇咗呢個仔㗎啦。哇！嗰陣我流眼淚，我哋冇咗呢個仔㗎啦。所以我咪決心咯，繼續做啊，唔繼續做，繼續去啊，唔繼續去，因為係做一個決定嘛。所以我決定嘅咧，唔理反對，繼續去，繼續去咧。你知我哋唐人啊，仔係好重要㗎嘛，送終㗎嘛，係咪？啊，擔埋稅，所以唔係女重要，係仔重要。所以有一日咧，我父母講：我哋跟你去教堂啦，打唔贏你啊，就認輸咯，認輸就去咯。我爸咧就識英文嘅，我媽係唔識嘅。我覺得係因為我係英文嘛，嗰年雖然有中文堂啊，佢唔上中文堂嘅喎，走嚟英文堂嘅喎，錯字嗰度，我唔知聽得幾多明啊，聽得幾多唔明啊，錯字嗰度，尤其是我媽我爸仲明講啲咩嘢，我睇坐足3年啊，唔知2年3年洗禮。就所以我覺得，我哋係需要聽邊個係我哋嘅依靠，係好重要。你依靠緊邊個？你聽緊邊個講嘢？你跟住邊個行？邊個帶你行呢條路？係好重要嘅一件嘢，好重要嘅一件事。第22章。這樣他必屬你的生命啊，這樣的美事。OK， 我睇到呢段經文呢，我係咁樣分析啊。嗱，我哋係中意扮靚㗎嘛，人，我哋會着靚衫啦，戴鏈啦，會做 make up 啦，做好多嘢。呢個嘢係講到咩嘢呢？咩係我哋嘅生命呢？嗰啲係外在人哋睇到你嘅嘢，內在呢，邊個睇到你嘅嘢？睇唔到你嘅嘢。內在嘅生命係邊度嚟嘅？內在嘅生命呢，係喺神嗰度嚟嘅。你講呢啲嘢，如果你眼死咁望住起呢，呢啲嘢呢係俾生命你嘅，你會增長嘅。同埋你帶住啲咩？你帶住呢啲呢，舊擺嗰啲以色列人啊，佢哋啊好中意寫佢哋嗰啲經文啊。放喺頭上嗰度，放紙度嘅喎，帶紙度嘅，意思唔知可以吸收到多啲吧，或者帶黐紙度。今日我哋唔黐紙度啦，我哋係用唔同嘅方法，我哋或者我哋嘅聖經喺邊度咧？聖經喺電話啦，啲人將聖經好啲嘢；一啲人聖經喺書嗰度啦，啲人抄下嘢啦，呢啲人放喺呢度啦。所以頸嗰度咧，一啲人都會帶字嘅喎。加我哋帶咩？我哋帶一個 cross 十字架喺度。
尋日Andrew 同我講 Donald Trump 嗰個spokesman 啊，唔知叫咩啊？White House 嘅 spokesman 啊，OK。平時睇戲咧冇咩聽講嘢㗎，一睇到嗰日帶住個十字架咧，就聽自己講嘢。佢講我聽講嘢啊，睇到十字架啊，好似聽到有文有路喎，可以改變主意㗎喎。所以我哋啊，如果有神嘅嘢喺我哋身邊啊，十字架又好啦，俾人知道你係一個基督徒啦，人哋睇你食飯嗰陣你祈禱啦，你做咩唔同啦？做咩睇緊咩啊？你電話我睇緊個聖經啦，或者人哋知道你㗎，人哋都睇住你，人哋講呢個基督徒有咩唔同啊？會影響人㗎喎，尤其是基督徒會影響基督徒，基督徒會影響非基督徒㗎喎。所以呢個係咁樣，生命咧係喺嗰度嚟嘅，係望住嗰個聖經，背住嗰個聖經，跟住嗰個聖經咁行嘅咧，譬如咧你會覺得你會漸漸改變。嗱，第一節嗰度已經同你講咗，成行已經講咩嘅？愛兒不要忘記我的律法，冇忘記，唔可以忘記咧，係喺你心中嗰度守住嗰個律法，你就唔會忘記。如果你照做嗰樣嘢啊，你係會忘記。好似我哋讀書啊，好多嘢唔記得，俾翻先生咗啱冇？做咩俾翻先生？因為我哋冇拎去做嘛。如果嗰樣嘢你係拎去做啊，日又做夜又做，嗰樣嘢你唔俾翻先生噶嘛？嗰樣嘢你會記住㗎，你做得到喎，你做呢樣嘢，你教咗我呢招喎，教到我做呢樣嘢喎，我想學呢樣嘢咧，我係咪死猛做、死猛睇、死猛做、死猛睇，咪識咗嗰樣嘢咯？嗰樣嘢唔俾翻先生㗎咯，先生俾咗我哋啦，係咪？先生俾咗我哋啦，我哋學成呢樣嘢啦。所以第一次已經同你講咗，冇忘記，做咩都好，冇忘記嘅律法，因為呢個聖經律法咧係教導我哋嘅，教導我哋點樣行呢段我哋人生的路嘅。OK， 死啊！今日我長氣咗啲滯啊，我會好快散嘅，12點梗散嘅。OK， 嗱，第一點啊 ，wisdom and discernment， 華語講咩啊？智慧同分別嘅能力啊，有咗智慧咧，我哋好容易。唔係容易啊！我哋會分別邊啲係好，邊啲係唔好，邊啲係從神嚟嘅，邊啲係唔係從神嚟嘅，邊啲對我哋嘅有幫助，邊啲對我哋冇幫助。係喺有咗智慧，智慧從邊度嚟呢？智慧係喺聖經嗰度嚟嘅。聖經教導我哋吸收咗呢，就會有一個智慧，可以睇到人生係點嘅樣，咩係未嚟，咩唔未嚟嘅嘢。我哋日日又吸收到啲咁嘅嘢冇，我哋咧就用呢個聖經嚟做標準咯。嗱，23節 ，You will walk safely in your way。Thomas 讀下咩啊？你就等於行路，不再碰腳，個腳碰腳就會跌到啦，係。嗱，咁樣嚟做咧，我哋行呢段路咧，行得好穩定，唔係講冇跌倒嘅日子。行路知道跌倒，知道嘢咩？有一個方向，行呢段路。點樣行一個方向，同埋神會帶住我哋點樣行呢條路，掌管住我哋。就所以唔會跌倒意思係咁樣咧，佢會跌倒爬上嚟，跌倒爬上嚟，佢都仲係保管我哋，仲係帶住我哋點樣行住呢條路，因為有神喺我哋嘅身邊嗰度。24
你瞓覺嗰陣瞓得安樂、香甜，笑住你瞓啦係嘛？OK， 一瞓唔着點做咧？數綿羊哦，睇下讀聖經OK， 因為家下聖經喺電話嗰度嘛，我就放住邊皮啦。一瞓唔着咧，我就因為聖經有火噶嘛，咪個電話有火噶嘛，你咪睇下聖經嗰陣你讀到下噶嘛，你又放低咯，你唔會影響其他人噶嘛，唔會影響老婆噶嘛。我就係咁樣，一瞓唔着咧，我就同神講話，拎個Bible出嚟，個電話出嚟，咁你參考下咯。係嗰度慢慢參考咧，有時背下，好容易瞓嘅喎，因為你嘅腦係諗緊神嘅嘢嘛，你嘅腦啦，你漸漸又瞓着翻嘅喎。我係咁樣瞓覺嘅，我一醒咧瞓唔到咧，電話喺邊皮咧就咁樣做噶啦。同埋咧，我有兩個電話嘅喎，一個係平時用嘅，一個舊電話嚟裝聖經我係用舊電話，因為唔可以嘥電嘛。你舊電話當係聖經咯，你話開住個電話睇下，你咪放住咯。所以耐定差喺舊電話用嚟讀聖經咯，新電話係日日咁樣用咯。所以揸住兩個電話瞓覺。人哋話好唔好咧？有電過嘛，塞到你腦咧，嗰啲我冇理咯，冇諗咁多咯。嗱，你嘅瞓覺咧就好安靜，好甜。因為神保管你嘅夜晚，你咧就唔會，你諗得太多嘢，你都會安靜落嚟，成個人都會定落嚟，成個人都會諗啲好嘢，因為你諗嗰啲唔好嘅嘢冇幫助到你喎，發生都會發生，係諗啲咩嘢咧？即係諗啲神嘅話語嚟幫助我哋經過嗰晚。上個拜二，Pastor Jonathan Chua 我哋嘅呢度嘅中文教會嗰邊係我哋嘅 Pastor， 佢過身咗喺石硤尾。佢個老婆，我哋Pastor Jonathan我哋4個人我老婆劍妹同Peggy一日我哋嗰個拜一我哋揸車落去見下佢，因為已經講佢有幾個月命啫，因為佢係 cancer。所以佢講佢唔愛去醫院嗰度，佢喺屋企嗰度咁樣嚟過去嘅日子。嗰日我哋過去咧就當係 say bye bye 㗎啦，因為唔愛等到嗰個人唔喺度，你見佢有時係冇咩意思啊。嗰人仲在生你仲見下佢就4個揸3個幾鐘，呢度到石硤尾，同佢食餐嘢就冇咩食得。因為佢有食下少少，佢痛，佢要食個止痛丸先至跟我哋出街，出去嗰度咁樣嚟咁樣。所以我哋未走嗰陣咧，喺嗰個啤茶鋪嗰度，係佢嘅朋友開嘅。祈禱咗，剩翻啦。嗰陣見最後一面，同佢Pastor Jonathan Chua見最後一面啦。我哋幾個。Susan 都有去啦，我睇到佢同 Dominic 同Isaac and Pastor Moon 嗰陣係最後一面啦。到時候我哋冇落去係喺個電話嗰度咁樣來往咯。佢老婆有 text 我哋講幾時過身啊。佢老婆朝頭早會寫 Good Morning 寫嗰啲嘢俾我哋。所以我就 text 呢個Pastor Paulie 同佢講我哋唔可以同你喺埋一齊，落唔到去。但係我哋咧會揾一日落去個石硤尾嗰度，你過晒嗰啲，我哋會或者係見你，睇你點樣，家下你點樣做點樣你家下會做啲咩嘢點樣再過你嘅新生活因為你老公唔喺嗰度咗嘛，等你點樣調理自己我問Pastor Jonathan你放唔低咩嘢嗰陣放唔低老婆，驚老婆唔可以繼續
我睇到佢老婆可以喎，堅強喎，嗰陣啊，睇到佢樣堅強。葬禮係喺拜五，今日係禮拜2日前啦，都唔知點樣，我哋會落去再睇下戲咯。到時候嗰陣，得閒嗰陣，我哋4個會走落去睇一睇戲咯。我又諗下，佢瞓得着覺嘛？我老公唔喺度咗，冇細佬哥嘅，係佢2個夫婦咁樣住喺間屋企嗰度。佢嘅唔係佢棺材係放喺屋企，唔係放喺嗰啲parlour嗰度嚇。So 兩人一齊咁樣過日子，老公唔喺度咗咯，日子會點樣過？瞓得着冇？就所以個經文一讀到咧，咁啱講，夜晚嗬，夜晚呢度講到你會瞓得好甜喎嗬，瞓得甜喎。我覺得慢慢都會咯，因為神應該會幫佢調整佢自己嘅想法，會睇下點樣再過新嘅日子。因為我哋神喺我哋身邊嗰度，特別我哋上天堂都會見到噶啦，都會講又梗係再見翻你啦。嗰陣就唔係夫婦咯，嗰陣就係朋友啫 ，brother sister 唔係夫婦。OK。所以我話先話得你想神同你做啲咩嘢？講佢講佢唔介意有 cancer 咁樣離開。佢講佢就係祈禱唔係咁樣痛苦受苦咁樣離開啫。佢就係講咗呢句啫。不過我睇佢樣好平安嘅樣。我問我自己啦，如果我係喺佢嘅位置我似唔似佢咁平安嘅人，做咗咁多年牧師，仲可以咁樣笑，仲可以咁樣講 ，OK， 可以咁樣去擔憂咩？仲可以好坦白咁樣講下。就最後個日子咧，個1號、3月、4月、5月3個月啦，就過咗去就唔喺度咗啦。25節。忽然嘅驚慌係有時嗰陣時一下發生咗。神同我哋講咩？如果嗰陣時一發生咗點樣咧？叫我哋冇懼怕冇？係驚嘅，樣事發生都會驚嘅。話驚嗰陣咧，叫我哋冇懼怕咁多。佢同我哋講冇懼怕，冇懼怕，做咩事都好，交託喺手中，有神呢段路，梗會點樣知道點樣行落去嘅。所以呢個就同我哋講到，咩事發生都冇懼怕，就到26啦。耶和華是我哋的倚靠的。唔可以懼怕，因為耶和華是我哋嘅倚靠，是我哋嘅咁多年嘅倚靠，照顧緊我哋自己，照顧緊我哋嘅家人，睇住我哋嘅點樣行呢段嘅我哋嘅人生呢段嘅路。所以耶和華咧，永遠都係我哋嘅倚靠。最後啦。驚慌亂嗰陣咧，驚慌馬亂嗰陣咧，冇害怕。驚慌馬亂，我哋要依靠嘅有一個信心。信心喺邊度咧？信心就喺神嗰度啦。結論。我哋冇 fearless 係咩 ？fear 冇懼怕係。
日日咧就尋求神嘅智慧，信靠神的幫助，安息在神嘅平安中。自己變咗一盞燈，因為喺我哋其他人哋懼怕，如果你又懼怕，嗰樣嘢係搞唔掂嘅，啱冇？齊齊驚啊！嗰樣嘢係唔會搞得掂嘅。人哋驚咧，你冇驚，啱冇？人哋懼怕，你冇懼怕，同自己講，因為耶和華係我哋嘅依靠，就尋找答案，尋找平安，同自己講。我要食得好，我要瞓得好，我要做得好。一行嗰陣呢，我行呢段路呢，我唔會跌倒。夜晚瞓覺嗰陣呢，我會好甜咁樣瞓。同自己講，因為我所有擔心嘅嘢呢，我交得俾神咯。唔係講唔諗，係諗。嗰啲係交託咗，意思神會幫我哋搞掂所我哋愛做嘅嘢，就所以咁樣呢，神係我哋嘅依靠。Amen。我想再放翻嗰首歌，大家再思考下今日所講嘅嘢，喺箴言第3章21到26節嗰度。
做惡人的計謀，不斬罪人的頭腦，不坐褻慢人的座位。為喜愛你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有福了。不做惡人的計謀，不斬罪人的頭腦，不坐褻慢人的座位。為喜愛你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有福了。你睇個 video，你知道個棵樹啊，有睇話細細而嚟長大，而嚟長大，同埋經過唔同嘅季節。你睇有落雪啊，有葉唔同啊。無論咩事發生都好，你睇棵樹就係咁樣大，就咁樣長大，會繼續咁樣大，因為神嘅話語喺佢嘅心中嗰度，嗰棵樹嗰度。嚟我哋祈禱，我哋散會啊！主耶穌，我哋好感激你，我哋可以交託我哋自己嘅生命在你手中嗰度。每人過嘅生活係唔同，但我知道你係同一個天父，同一個神喺我哋嘅生命中。我哋自己今日交託我哋嘅生命喺你手中，保守我哋，俾我哋嘅平安，俾我哋夜晚今晚瞓得着，諗嘅嘢係諗你話語。我哋今日呢，就係俾你賜福我哋嘅生命嗰度，保管保守我哋嘅生意，我哋嘅工作，我哋所有一切，今日交託你手中嗰度，帶我哋行呢段路，等我哋呢個教會嗰度可以認識你更加多，明白你嘅話語，一日一日咁樣嚟向你嚟祈禱，一日一日咁樣嚟不尋咁找尋你啲信息嗰度，揾到答案。今日呢，我哋個個人喺呢度呢，真係好開心認識你，認識你係一位我哋嘅父親。我哋咁樣祈禱呢，係用主耶穌嘅名，Amen。